全民比 like， 人人分享，由六月一号开始，希望大家记得赞好《癫狗日报》的 Facebook 专页。仲有每个星期我哋会重点推介两篇好文，记得比 like 啊！未完噶，仲有记得叫啲朋友分享出去。开第二节，咁啊，今日会啲人唔习惯咧单拖，咁但系因为其实你要我在白俄斯找一個嘉賓上來陪我講很難，因為真的你問香港的話真的不多人去過這個國家，所以覺得自己 handle 到未，自己一個做了沒所謂，因為我第一次都是慣了一個人單拖，但有些人覺得單拖會更加好一點，所以就沒所謂啦，你是咯，每一個人有自己的風格，或者你 handle 到就 OK 了，是不是，那不要選來就行了。白俄斯其實要講講就是他明斯克這個首都呢，其實在基輔大公國的時候開始有的，咁一路去到就係立陶宛大公國咧，呢個城市都好重要。咁佢一路去到拿破崙嘅時候咧，其實佢係其中一個俾拿破崙係毀滅過嘅城市嚟。咁跟住之後咧，去到就係一戰之前啦，我記得係一戰中間段時間咧，其實波蘭係佔領過呢個地方。咁之後二次大戰咧，大家都記得佢係蘇聯嘅呢個作為佢一個加盟國啦。咁當時候咧。二次大戰的時候，納粹德軍是經過這個城市，是將這個城市完全毀滅的，所以今天的明斯克其實很多東西都是在二次大戰之後設計，甚至乎往後呢就是當時候的白俄斯共產黨呢，他們就是將很多舊街道拆掉，就起到今天一個這樣的十字路口型或者外環內環型這樣的一個城市設計，所以他基本上呢這個城市的設計都是近呢半個世紀左右嘅嘢，咁好啦，跟住我哋繼續翻去相啦。簡單講呢個城市背景之後，咁呢度咧就係我住 hostel 外面嘅一條河嚟嘅，咁就凍嘅，因為嗰段時間我諗都係一兩度咁啦。咁仲要係好彩係我係落完雪之後幾日先去，咁就冇咁凍，而且個美國咧就出埋太陽，非常之正。咁好多人咧就即係問 hostel 人，就話夏天好多人喺度跑步嘅，而且佢哋後面就係一個大型嘅賭場啦。咁喺一個就係二戰已經冇咗嘅舊城區，佢重新起一個之後咧，隔離一堆賭場嘅，咁係假噶啦。但係個問題就係嗰度好多中國人喺度賭錢嘅。我入到去嗰啲賭場咧，全部清一色都係 OK， 甚至乎可觀識得聽少少國語，係咯。咁我哋再下一張相。啊！呢個係歌劇院啦，咁你覺得嗰啲特別喎，巴洛克風格比較少數會見到嘅。咁呢個俾大家望一望啦，因為呢一個地方後面其實有個地鐵站咧，喺2011年嘅時候出過一單好大型嘅爆炸事件。我哋再下一張相。有住歐洲朝鮮之稱嘅白俄斯，咁點解唔係叫白俄斯？就係之前佢哋咧有人話咧個名應該改做白俄斯，因為咧。就用白俄羅斯就經常同俄羅斯有個混淆，咁就有冇人即係佢問咗人，咁你都冇聽過黑俄羅斯啲咁嘅嘢啦，咁啊做咩要叫白俄羅斯咧？咁呢個國家其實咧喺上年之前好封閉嘅，咁上年二月頭咧就開放咗好多間店先，咁所以今次咧特登咧就飛入嚟咧就去即係入嚟睇一睇嘅啫。咁就明斯克咧簡單同大家講啦，你見到1067年咧就到呢個建成之日嘅。咁啊，西蒙佢上年就係慶祝佢建成950年啦，咁就今年951歲啦呢個地方。咁就呢個國家其實咧，佢唔係東正教喎，雖然喺東歐，而且都係斯拉夫人啦。咁同波蘭一樣咧，都係羅馬天主教為主嘅。好簡單，你見後面呢一個紅教堂，你就知道，咦？呢個就係一個羅馬天主教建築嚟嘅，唔係東正教。咁呢個國家講真咧，就喺歐洲嚟講，認為係獨裁啦。咁甚至乎係這個是有死刑的，唯一一個歐洲有死刑國家，咁就槍決嘅。咁另外咧，就白俄羅斯嘅，即係白俄羅斯嘅經濟咧，其實唔係大家想象中咁差。佢嘅匯率啊，佢嘅消費都係同香港都差唔多嘅，又可以講做咩食嘢啊？除咗交通平啲之外，咁想睇下我到底白俄羅斯有啲咩正嘢睇咧？咁我哋翻咗錄影室，我簡單講完之後咧，就有啲片俾大家睇嘅。拜拜。其實這個剛剛都補充了，就是裡面的片講了，其實他們雖然是斯拉夫族，但他們是信羅馬天主教比較多一點，比較奇怪
咁多年都係黐住俄羅斯噶啦，但係竟然佢係信仰羅馬天主教嘅，唔知係咪可能因為佢哋喺意識形態上面想同俄羅斯人始終做個區分咧？咁因為其實好多外界啲人都覺得白俄羅斯其實係俄羅斯嘅一部分嚟，咁佢哋我覺得好多人其實都希望透過呢啲方法去同俄羅斯做翻個區隔嘅。咁我哋跟住再想啦。咁呢度就係歌劇院嘅對面，咁呢個係一個市政廳定唔知咩嚟嘅，咁。呢、這個就完全唔係蘇聯，唔係一個巴洛克式啦，反而變翻就斯大林式建築。咁跟住我哋再下一張相，應該就係嗰個地鐵站嗰、那個爆炸案嘅地方，係啦，冇錯就係呢一個啦。咁喺2011年嘅時候咧，其實白俄斯係經歷過一個經濟低迷潮，甚至乎嗰段時間咧，失業率係好高嘅，差啲令到咧就係呢位萬年總統啊，即係由九一年到啦，九十年代做到依家噶。盧卡申科係爭啲落台，當時係有好多反政府嘅即係聲音啦，甚至乎係有啲零星嘅遊行，咁對一個獨裁國家嚟講好大衝擊。咁甚至乎呢一單嘢都係令到往後白俄羅斯嘅改革或者係改變，咁就係一單爆炸案。咁啊當時喺呢個地鐵站裏面咧，有兩個後生仔定三個咧，就喺度引爆炸彈，咁啊造成大量嘅死傷。咁呢個地方嘅紀念碑咧就係紀念呢一班死難者。咁最後咧都講下，其實白俄斯到今日咧仍然係唯一一個歐洲有保留死刑國家，而且每年都會執行嘅。因為執行方法係槍決。咁咧之前有啲紀錄片大家可能都睇過嘅，就係槍決嘅過程就係點咁樣啫。判咗你死刑，你翻去死囚室，咁可能一兩個禮拜到咧，咁就執行嗰一招咧就會有人同你講，你嘅最終上訴已經被否決，即係否決咗啦。咁你要執行死刑，咁你有冇遺言？咁你連叫屋企人都冇嘅喎。咁隨後咧，你就會俾人帶咗間房，蒙住雙眼，然之後有一個執行嘅刽子手咧，就喺你後面嘅腦後面用一把消音即係靜音手槍咧開槍，將你生命結束嘅。咁再之後仲慘喎，屋企人咧係唔會即時知道你係俾人處決咗，可能往後兩個禮拜啦，甚至乎你嘅遺體都唔會俾人攞翻，就係安葬喺一啲無名公墓入邊。咁就好多人都。曾經嘅歐盟咧就希望白俄羅斯就廢除死刑嘅，咁但係國內其實支持死刑嘅聲音都幾高，咁所以就政府見到咁嘅民意咧一路都 keep 住，咁亦都係咧就係歐盟同埋白俄斯關係唔好嘅其中一個主要原因，就係人權同極權，甚至乎即係到底一個犯咗重大罪案嘅人咧，你係咪要俾機會佢啊？好似挪威咁樣殺咗成過差唔多過百人啦。咁但係佢今日係一個五星級嘅監獄，定係好似佢我哋白俄斯咁，你決即係要佢血債血償咧？咁呢啲見仁見智啦，每個人嘅角度都唔同嘅睇呢啲立場。咁好啦，我哋再下一張相。咁呢度就係當年喺二次大戰完全摧毀嘅舊城區之一。咁呢一個係一個市政廳嚟嘅，咁係根據翻當時候喺二戰之前摧毀嘅容貌去重建翻啦，亦都係原址都喺呢度嘅。我哋再下一張相。咁呢度咧就係同大家介紹一下嘅。其實白俄斯有一個作用就係咧，佢係一個歐洲同埋俄羅斯之間，甚至乎係呢個烏克蘭去到北歐嘅交通嘅樞紐。咁由巴黎開向莫斯科火車一定經過呢度，由烏克蘭開向呢個北歐去到我諗。立陶宛再上去拉脫維亞，去到愛沙尼亞，嗰條鐵路都係經過呢度嘅。咁所以你會見到呢個地方喺以前即係可能喺蘇聯時期咧，佢係個非常之重要嘅城市嚟。咁其實外面呢個火車站嗰度咧，治安都一般嘅，因為我自己咧喺嗰度咧就連續地啊，其實唔止我自己，我周邊一啲當地人咧都俾啲黑衣民攞錢。而且佢攞錢方法咧，係同時間兩三個人圍埋你，咁啊會先同你講俄文，咁我呆一望住佢，同佢講英文 ，money money money money， 我即刻走。咁佢哋圍嘅方法其實你係好壓迫感咧，我嗰下都好驚俾人揼嘢。咁所以大家去到呢度時候咧，小心少少，特別喺歐洲唔係好建議大家大行食宴，因為啲人真係好多啲就行埋嚟問你攞，而且之前都講過啦，你唔俾佢煙，有啲可能揼你都唔出奇。咁一日學我攞空煙盒喎。但冇俾人知道啊！我哋下一張相。咁其實呢餐係我唯一一餐喺白俄斯食嘅，喺外面食嘅嘢。咁係一個 burger shop 嚟嘅，咁喺個 shopping mall 入邊啦，火車站。咁
一個 burger 等於3蚊歐元嘅，我唔係講笑，真係3.5歐元添，即係過咗有30蚊港紙差唔多。咁所以貴到我都喊出嚟。個 burger 幾大？你望下下一張相，就係咁大咯。咁所以真係呢度嘅物價幾貴啊，交通費貴啦，食嘢貴啦，住就最平啦。咁係咯，所以大家嚟嘅決定要去嘅時候，三思下先。OK， 規劃行程。咁其實我喺白俄斯咧，除咗喺明斯克之外咧，我都去咗一個小鎮。咁我哋睇下有冇下一張相。咁呢個就啱啱我做 video 嘅地方啦。呢個係紀念就係白俄明斯克建成嘅一個碑嚟嘅。咁我哋再下一張相。嗱，白俄斯咧，其實佢首都明斯克唔多嘢行嘅。啱啱已經幾乎講咗佢所有可以值得行下的地方。咁我住嘅地方其實外面咧就係一個勝利廣場。咁就呢個廣場其實紀念二次大戰捐軀嘅軍人啦。咁所以就佢有好傳統嘅蘇聯式嘅永恆之火、無名之火，就是、永遠都著住。咁跟住咧。佢嘅建築咧喺呢一帶咧都係非常之紅，好鬼紅啊，好鬼蘇聯式嘅。咁但我建議大家嚟望下，因為其實用一個建築學角度欣賞都冇問題嘅。咁唔用一個政治角度欣賞還好。咁如果你俾我政治角度都覺得唔好核突啦。咁但係用一個建築角度，你會覺得哇，其實佢哋對於一啲為國捐軀嘅人都會好重視或者乜嘢，歌頌啲所謂嘅烈士又好。咁其實明斯克作為就係二次大戰蘇聯其中一個重要城市，亦都係一個榮譽城市，因為佢同奧迪沙啊、基庫啊、莫斯科呢啲咧，或者係列寧格勒啊，喺呢個即係蘇聯保衛戰裏面都係非常之重要啊。甚至乎往後德軍失去咗明斯克之後咧，蘇聯其中一個軍隊咧，佢都係靠呢個明斯克一路向波蘭嗰邊推進。咁呢度同大家講講啦。咁我哋跟住仲有幾張相咧，俾埋大家睇睇啦，跟住做個總結啊。咁呢個勝利廣場啦，咁就幾靚嘅，你都估唔到就係喺三月今年啦，咧東歐嘅大雪嘅月份裏面啦，即係平時三月尾已經唔落嘅啦，咁竟然都落，咁竟然都見到藍天，咁啊太陽，而且又冇乜積雪，咁呢張相影得幾靚嘅。咁呢度咧都係一個市中心嚟嘅，咁所以交通好繁忙下嘅。我哋再下一張相。咁你會見到一啲就係講關於就係二次大戰嘅一啲。你可以話一個故事咁樣睇啦，咁就大家嚟到可以望一望。咁而且咧，你去嘅時候咧，冇指引俾你，咁你點樣行過去呢？你唔可以直接喺馬路過去，因為嗰個係迴旋交通迴旋處，你要先經過隔離一個地下通道咧，你就揾一個位咧，憑感覺啦，佢就會去到個碑嘅下面，再上翻上嚟。咁我哋再下一張相。咁呢個補充翻咧，就係舊城區嘅一啲面貌啦。咁不過全部都係重建，咁所以就真實感唔高。咁跟住再下一張相。咁呢度係佢哋嘅教堂啦。咁呢個反而係東正教啦。OK， 我哋再下一張。嗱，俾大家望下無名之火夜晚係點啦。咁跟住呢度就總結啦。其實今次嘅旅行咧，我識到一個俄羅斯裔嘅哈薩克人。咁佢係父母或者係爺爺嗰輩就喺俄羅斯嚟咗哈薩克居住。咁定居咗喺哈薩克到今日嘅。咁佢到今日都唔識講哈薩克文嘅，只係識講俄羅斯文同埋英文。咁因為佢喺一間石油公司做嘢咧，所以佢就英文能力都還好。咁結果我之後咧，就因為佢咧，所以先有機會去到一個小鎮。咁呢個遭遇要去到下一集先講到啦。咁另外咧就係會有啲人都問啊，喂，到底即係烏克蘭靚女多啊？呢度多唔多？係極多，甚至乎我自己覺得呢度嘅女性咧係仲靚過烏克蘭嗰啲嘅，而且冇烏克蘭女人咁比較高傲啲，佢哋平易近人啲咯。不過講真，你唔識俄文咧就好難同佢溝通，除非佢本身俄語能力好勁。咁但我建議大家去呢啲地方行下咧。
因為人生可能得一次機會，咁甚至我覺得我往後都未必有機會再去白俄羅斯啦，因為交通啦，二嚟可觀性啦，仲有係時間問題啊，咁所以今次嘅三日嘅白俄羅斯之旅，其實我都幾滿足下。其實未講曬啊，下一集同樣時間咁，我都會繼續講下我之後喺白俄羅斯一個小鎮嘅遭遇，同埋我同呢一位俄羅斯人，唔係俄羅斯裔嘅哈薩克人嘅一啲。你可以話係兩人點滴啦，因為佢同我講咗好多一啲我從來未聽過嘅嘢，包括係佢哋自身喺呢啲咁嘅前蘇聯嘅加盟國嘅待遇係點。下個禮拜同一時間繼續問同問你，拜拜。